泰國曼谷嘅第二日行程，我帶大家去 Central Park 一個好新嘅大型商場。咁佢上邊呢亦都有好大間嘅 Pop Market，我哋又去睇立寶寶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唐人街嘅批發市場，再由唐人街行一個地鐵站去一個好大嘅玩具商場度睇嘅。朝早由酒店附近嘅 BTS 站搭到去沙拉訂呢個站。咁其實沙拉訂呢屬於係士朗呢個地區嘅。喺BTS 站呢，就連住都有兩個商場，都係比較舊啲噶啦。一個叫做 Park 士朗，另外一個呢就係叫做士朗 Complex 嘅。咁就 Park 士朗嚟講呢，其實係一個樓上係商業大廈嚟嘅。咁下面呢都有啲食肆，同埋係話有啲譬如健身中心啊、美容院啊咁樣。咁可以行嘅地方其實就唔多嘅，咁就即本入去望一望啦。咁跟住呢，就我入咗去呢個士朗 Complex 啦，咁就係一個比較係本地人嘅商場嚟㗎，反而就好多嘢睇喎。佢下面呢就有好多嘅食肆啦，咁同埋係話好多嘅臨時檔口呢，都係賣一啲比較地道嘅嘢食㗎。咁其他嘅鋪頭嚟講呢，都係一啲比較大路嘅消費用品啦。咁其實有時間都可以慢慢行下嘅。由沙拉訂 BTS 站嘅接駁天橋行到去士朗 Metro 站呢，下面就會見到呢個Central Park 噶啦。Central Park 係一個新開冇幾耐嘅大型商場，咁就真係好大嘅。佢有好多層樓，咁但係呢都有好多大嘅鋪頭呢就未開㗎。而家我就發覺啲人暫時去呢都係最主要都係去Pop Mart，就諗住係買呢個辣煲煲嘅。Central Park 嘅地庫有兩層嘅，第一層呢係一個好大嘅超級市場啦，咁同埋係好多食肆嘅。咁除此之外呢，佢仲中間呢有一笪地方呢，就係俾啲臨時檔呢就擺檔呢，就係賣本地嘅一啲嘅零食啊，同埋係話本地嘅人嘅手工藝品嘅。地庫嘅第二層呢係一個好大嘅 food court，但我今日真係冇時間去啦，或者聽日再嚟啊！佢個超級市場好大㗎，我都未行入去，淨係喺外圍呢見到啲生果呢，就已經係非常之吸引，因為實在真係好多好多唔同嘅種類，賣得亦都唔貴嘅。行完 Central Park，跟住再唐人街啦，咁就喺士朗嘅 Metro 地鐵站呢，搭3個站
去灣麥崗呢個站，咁緊就係唐人街啦。咁唐人街咧，你過馬路咧你就要大膽啲喎，總之人過你跟住過就得噶啦。咁呢個批發市場咧其實係好大嘅，佢係喺兩個地鐵站中間，咁就有幾條街打橫打直咧，全部都係做批發，有玩具啦，有首飾啦，有啲日用品啦咁樣。咁就我係會去特登去買貨，咁就係一啲首飾啊，同埋係話睇下有冇其他玩具咧，就啱拎去做零售嘅。Keep it low key, keep it softly spoken, with no strings tying you to me. I'm happy in your company with no emotion, 'cause my love deserves to be free. I never wanna look at a house in the garden, I never wanna lock you down. I know you're not mine, it's just my turn, but we can 行到去呢個批發市場嘅街尾呢，就已經去咗另外一個地鐵站噶啦。咁嗰度呢，有一個好大嘅專賣玩具嘅商場，咁都係啲本地人去會比較多嘅。咁就當然亦都有一啲炒賣嘅玩具啦。咁同埋呢，係亦都有啲格仔鋪啊嗰啲咁樣嘅。真係行到腳都軟埋啦，趁未食飯去按下腳先。咁喺沙拉訂呢個站呢，沿途都有好多嘅按摩店嘅，咁價錢都好公道，咁所以咧都可以去試下嘅。今日係咁多先，聽日繼續第3日行程。